好翻喎，咁快好翻？係好啊，都係咁，都係咁。啊，已經見到哦，阿慈嗰個 post。 What the heck？咩啊？乜撚嘢啊？嘢壞咗啊！而家成個仆街全部都係傲嬌娘，一見到個蛋糕就笑到。唔係啊！如果佢哋唔同你講阿 Fred 中咗筆咧，係，我會以為好多人都中咗。你會覺得哇搞乜撚嘢啊！哇！仆街，我變咗 Fresh 紅人。你睇下，連顏教都出 post，傲嬌娘一見到個蛋糕笑到。我而家哋全個 Fresh 都講緊我啊！真係啊！哇，第二就講緊而家轉咗啦，而家伊朗呢個正常啊。係其實唔好撚搞笑喎呢單嘢可以玩到香港，仆街不撚晒喎，唯都關伊朗事喎，真心。會唔會咧？全撚部一樣，但係你撳入去應該撳落去都係玩唔到啦。今晚 Fresh 似係似嗰啲連登樓主咧，連樓主講完第一句嘢之後，第二樓咧 copy 佢嗰句嘢咧，魏晉升100蚊嗰全部啲。跟撚住去。これがレクイエムだ。你以為真的有這麼人睇你個 post 嗎？今晚大型 Black Magic 互動都似啊！梗係話，好搞笑啊呢單嘢。但我見到佢呢個 figure 幾特別，因為佢係倒轉擺嘅，係。即係大家唔好以為我倒轉咗。喂，你搞攞咩出嚟啊？我屌！哇！係啊，我焗緊個蛋糕㗎啦。生日快樂！仲有個色力場數字喎。 Oh my god！